灣區有段古，今期同大家講講蛋散吓。大家知咧，就係我哋廣東人咧過年嘅時候咧，都中意咧就係炸翻啲油角煎堆蛋散咁諸如此類啦。咁啊叫做咧就係令到每一年咧紅紅火火啊，興興旺旺咁樣嘅。咁蛋散呢個做法點嚟嘅呢？傳說之中咧話早年咧有一位咧就係好窮嘅讀書人啊。咁啊當時咧就係淨係興炸油角嘅啫，就唔興炸蛋散嘅。咁油角咧就要喺呢個麵裏邊咧就包一啲什麼芝麻啊、呢個冰糖啊、花生啊咁成噶嘛。咁但係佢屋企窮得滯啊，冇錢買呢啲醬料，咁點算好咧？佢就諗，你有張良計，我有過牆梯係嘛？你哋炸油角無非都係攞個意頭嘅啫。咁我就咁攞啲麵呢一個嘅炸一炸，亦都可以食噶。於是乎咧，佢就係將呢啲麵皮咧就係整成一條一條嚇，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嘅隨便攪攪啦，咁啊放落油鑊度炸。炸完之後發現咧，鬆脆可口，非常之好食噃。咁大家都問佢，呢一個嘅做法係叫做乜嘢啊？咁佢諗啲麵係用蛋做嘅，做出嚟咧就散散地一件一件咁，於是咧就起咗個名叫蛋散。咁自此之後啊，我哋廣東人除咗炸油角、炸煎堆之外咧，仲要炸蛋散啦。